應該冇。有掂啊，應該有掂啊，有掂啊，有掂啊，掂咗㗎。如果唔係個波唔會改變方向。龍門運禁區頂，頭先小禁區運戰都係得到個波嘅，但係就中咗柱咯。開咗波啦喂，集中啊！細佬拉翻上去，細佬拉翻上去。可以見到加密拍魚嘅阿 Sir 咧，都喺度拍片嚟攞下人哋啲數據啦。去晒，自己嚟，自己嚟，自己嚟。自己揾呢個。喂，俾翻佢啊！出嚟一格。你出翻後，同埋唔好擔車。唔係你擔遮你要遮住球證啊！撞到嗰啲球員會。你坐龍門口，一係對面啦。我諗住你挨咁近，我先至企喺側邊嘅。佢驚佢埋嚟撞到把遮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知，但係一係坐低影。唔係啊！你擔住把遮坐低啊！唔係我諗住你樣一樣嘅，一係啦。你頭先啱啱好卡住咗我個。企度咯。我個 cam 啊。我都係企度。係。我死跟住個位唔晒嘅。你有冇得上？冇練波，冇得場。我哋係咪有3日假？唔止，下個禮拜1、2、3都放。哦，唔會啊！短期內佢哋都散唔到啦嗰個位。我3日都係逢良傑，冇走到。主要唔遮個機會過熱啊！呢個天氣。佢向後褪啲，我冇擔遮。哇！裝埋落去喎，真吹咗。唔係教練嘅，上翻石師弟。阿思凡哥，思凡，追翻人啊！慢啲啊，再企慢啲啊！喺後面，喺後面。後面，人長啊喂！喺後面，落跑步，叫多個，叫多一個啊！揾咗個出嚟。喂，人長啊喂！喂，黐埋，出嚟！喂，出嚟啊喂！出嚟啊喂！入晒去包藥位做乜嘢？邊度教佢去守住？有啦。唔係啊 ，keeper 冇嗌佢哋唔係啊，但係你都係咁擋住我。好低啊！叫你佢坐呢度啊！坐呢度啊！坐中間呢度。去攞個位先，又喺度睇過。喂，國寶啊喂！哇！有冇跑起身啊？大佬出咗嚟啦咁。
留翻條邊啊！喂，個波唔夠啊！入去啦喂！前面一個，前面一個。水。擺低。你飲水，唔好出嚟。遞水。冇離開場啊！屌你！唔好行出去。喂，唔好去嘅，唔好出去喂！多嘢講啦，有啦。唔好坐喺度。係啦，唔好離開球場啊！少少，因為我同佢講咗，淨係教練先可以出嚟。哦，你呢度 OK 嘅，你呢度 OK 嘅。一係咧，你係坐對面。係啦，你係啦，一係你就坐對面，你喺嗰邊影過嚟。對面影啊嘛，你停咗，而家停咗先啦，你過對面咪得咯，你對面影過嚟。不過你係咪驚反背光啊？同埋太熱啦嗰邊。係啦，咁呢度 OK，你企個位 OK 㗎啦，係啦。你哋㗎？有啲水嚟。洗個面，濕手。喂，你哋要坐翻低啊！坐翻低。聽雞聲掉啊！聽雞聲掉。雞聲。細佬入。掉咗你先入去啦。走啊！頭部，頭正，頭部。哇！下半場好火爆啊，係咁跌啊！你要跑咧，就挨到最左邊跑直線，唔好跑啊！哇！執到嘅。
執到嘅，預備定咯。Rafa，你叫佢哋落底線，叫佢底線跑。叫佢底線啦，底線因為都係白色。攞咗去後面。擺入去啦！收翻落嚟，收翻落嚟。個帽落。收翻埋晒，埋晒。推咗。阿漢踢走個波嘛，漢唔好成日控落嚟啊漢！誒，咪講咗落底線咯，聽唔聽到啊？跑上下跑，唔好打橫跑啊！你包埋越位啊！喂，唔好越位啊喂！個寶，執雞啊喂！喂，有人，都係幾好嘅機會。有人就落去，執翻嚟啊！OK，好啊，出嚟，執翻嚟！執翻嚟啊！有啲爭議啊！我覺得真係有少少係。黐埋中間，喂，接啊喂，接啊！美國寶咁苦碌嘅一球。冇呢個意識㗎。喂，好難搞啊！你反轉白色唔對一樣個分別啊！你笠件褸啦，一係再唔好。都係叫你笠件冷衫喎。對面撞咗啦，依家咁樣喂。你笠黑色啊，一係。想到嚟㗎，笠冷衫話熱啫嘛，不過都冇係都要笠㗎。係咯，單位，單位，踢，個寶跳一跳，我嚟，跳一跳，新隊唔鏟落去，好嘢去。係咪2-1啊？啱啱好講得切影晒佢嗰個，咪就係跌落去遠處嘅呢個寶撞一撞咁樣又執雞咯。其實我覺得係咯，可以接得實咯呢球，或者打手錘打出嚟算啦。不過我覺得佢係撐得太後咯。其實禁區頂嘅位人牆排咗就排咗啦，咁樣咪跟翻啲人喺禁區頂咯。喂，唔好拉人啦！佢冇機會咁快補射啊嘛。入翻去，俾人驚啊嘛，都唔踢啦，而家唔踢啦。唔好拉佢啊喂！哇，個波！哎呀！不過馮龍傑係咁打沙球彈。哇！不過對面都係得右腳可以個球都唔到嘅。斯文留低。咩啊？清超㗎嘛？聽超嘅，係。呢隻幾啊？冇記錯應該18㗎啦。好成日10個呢幾次。頭先佢咪一個過你嘅4個。係一個，哇！嗰球好靚喎！佢咁樣吸完擺咗腳。拍 Q，解圍冇踢中，冇踢走。喂，唔好拉人啊喂！追晒！喂，再貼啲啊！我出去。哇！出嚟2號3咁樣俾人。踢走！斯文，跑啦，斯文！啊，其實佢頭先咁樣頂住個人咁樣攞落嚟，仲有機會添。
喂，你其實你覺得我踢波即係啲手會唔會有少少人俾人吹？唔會咯，我嗰啲手啊，唔太會咯。頭先人哋扯起衫都吹唔到啦。係嗰個球你有冇見到？唔係你嗌咗，你跌咗咪有分咯。你又食進攻喂，後邊唔好甩啦！我見埋一齊。唔係啊！你即刻冧低咪冇嘢咯。喂，一死埋一齊喂！佢冇理由見到扯到你咁樣都繼續俾佢噶嘛，即係話冇分噶嘛，唔要啊！流出界就算啦呢啲。哇，嗨到喎！我哋兩邊睇，佢話出咗先啊！阿都就你個波喺度做乜嘢？你覺得我哋嗰個翼點㗎？邊個翼啊？另一邊？ 18號，黎家信？冇，黎家信係22啊， 18號點樣？唔算快咯。你覺得我啱啱踢飯可以點樣辦事？你根本都冇幫過你隊友。師範要開啦，師範！你都冇嗰個進攻個意識嘅話，好難話點樣好啲嘅。都唔係進攻意識，而係你知唔知道你要喺嗰個位，你嘅出現要做啲乜嘢？開走！進攻意識冇問題，你可以做防守嘅企喺前場冇問題。阿寶攞啊！攞位阿寶，即係好似上半場咁樣，肥仔要做啲咩啫？追殺！追殺！你個波呢下有啲抽水咯，個波啱啱好擺喺呢度，一嘢抽啊人嘅心口度。擺啊！擺啦！係啊，第一腳啦喂！同埋不過我覺得你有啲似嗰種自由質翼咯，好早又入咗中間咯，但係又唔夠前啊。佢中間係幾時啊？你知？應該再拉得再邊啲咁樣，你可以多啲空間，同埋你有距離俾你衝刺斜插啊嘛。你話緊我個波係我哋後場定前場先？前場後場都要啦，都要拉翻開啲咁樣，但係你前鋒唔夠勁咯，你前鋒 hold 到波你先至拉晒咯。打腳啊！你嗰球喺出邊嗰個擺啦！係啊，但係佢冇放條邊俾我。我見到啊，攞到空晒啦，係。翻出嚟，翻出嚟！你嗰邊空晒，或者佢嗰邊空晒都唔斬。快攻嚟嘅。誒！哇！佢咁樣喂！但係佢出腳，佢高腳係咯，佢高腳，佢用個零秒個身喎，大佬。啊！呢條真係，應該定轉伸你出咗隻腳。接啊！接啊！我覺得冇，我覺得冇摟錯啊，因為咪點睇咧？葉豪山都係打橫去撞咗落人哋度，即係本身50-50波嚟嘅，但係人哋一腳人哋企喺度，一個係繼續，人哋已經攞定咗個位啦，跟住其實已經係6比4啦都。喂，後邊嗰個，跟住你跳埋落去撞人。個跑黐埋去，黐埋。思文，你哋做乜嘢？翻落嚟啦！思文，係啊，哇！咁都撲咗出嚟，成嚿嚟。我好想去救個跳都唔使。係佢跳都唔跳。思文抌啲波俾佢，唔係咁練得有練嘅呢個。呢個有練嘅。阿思文，你企喺度做乜嘢啊？你一係兩波，一喺呢度。馮良傑9-9思文，都兩個識踢㗎嘛，起碼即係人哋一個識踢就難啲。落咗去。都係直入咯。嗰個叫咩？陳松永。陳松永。唔緊要啊，唔過嚟啊喂，過嚟啊！阿朱鳳，走！你睇下，阿漢你咪追我度啊漢！走啊！今日嚟啦，今日下球，下個。好。
我想問我嗰兩球好實，好唔實戰嚟嘅。呢球犯規嘅咩？我入嗰兩球犯規嘅。你係摟起腳嗰個啦。摟呢下已經錯咗㗎啦。咁我哋又唔會輸嗰球啦。佢話你唔係啊呢度啊，你唔呢度又點有呢度啫？唔係，佢話你我講前如果我哋波就唔會有跟住個罰球啦，後場。所以一球波。不過佢而家咧就好老實講咧，我都擰歪咗個身落去。喂，你飛腳我擰身，你因為佢擰身。但係今年咧冇咁多，因為好多人所以咧而家咧就改變避免危險動作。危險動作啊，咁都唔危險啊？嗰個唔危險，轉身危險嘛，你唔好玩啦。出腳一個。出腳一定係。係咯，咁你都識講啦，白衫出腳啊嘛，而家。問題而家就係換啦。Out ref！ 喂！慢慢。簡單啲啊！去嗰度。師範走啊！師範嗰邊出。嗰邊走啊！個寶，呢個8號打上去。上一格，陳8號上一格。出嚟啊！學阿姚，你踢落去啊！你可以上埋嚟嘅。阿喜同埋阿哥鬥多喺中間啊！阿俊踢入中間啦。出嚟啊！阿姚，你留佢個位啊！仲以為係陳柏翰添。譚松榮嘅出場時間。應該要接嗰啲不過有壓力啦。7號，一條街度出嚟，街嗰度，一包啊！喂，揾個保密加慢，揾翻條柱啊喂！係走嚟！個波擺落地，走，自己嚟，放啦，放咗腳。快啲先！踢，走，要踢第一腳喂，難攞第一腳踢。追翻人都唔好搶，揾人。阿哥係踢中啲㗎，你唔好咁上啊7號，你企喺度做咩？企前啲嘛，前街啫嘛。起！阿哥去翻右邊。望波。唔使啊喂！冇威脅嘅，你做咩？入翻嚟，細佬入去，大佬入去。我俾咗牌。睇唔到添喎。阿哥照企翻條拖企就冇用㗎，入去揾人啦！喂，唔好咁入啊喂，撳佢線夠啦！出翻啲！啊，唔要！抽筋啊！
葉豪山。唔好出場邊啊！遞俾佢，遞俾佢，遞俾佢。拎佢，拎仔。唔好離開球場啊！唔好離開球場啊！遞俾佢，遞俾佢，遞俾佢。遞俾佢啊！遞俾佢啊！先行，幫我攞支水啊！先行。喂，先行，幫我攞支水啊！冇佢抽筋就冇得搞。清水啊！清水啊！清水啊！冇啊！仲有冇啊？仲有冇啊？冇晒啦！唔好離開球場啊！唔好離開球場啊！有冇水？有冇水？要水，要清水。係擺定喺場邊啦。其實洗晒個面啦，追咗搞。係啊，開波，開波，開波！細佬揼前啲。剩翻最後10分鐘啦。好似未話俾入得啊，不過求其啦。係，唔好停，唔好停啊！焗出嚟！喂，國寶，翻嚟啊！追翻落去啦嘛！阿俊入埋去啊！幾多咯？四人喎，幾多波？喂，追翻啲人，唔好靜態，揾人。去晒，出嚟，出嚟！國寶，我哋波係嘛？我哋出嚟啦，仲喺度走咩？細佬走！落位啊！打落個人度，落翻去啊！落個人度。補一順，搶啊！留意包位啊！起來！哎，一起！鏟曬成隻腳都唔中，做乜嘢？你做乜嘢啊？呢個球啫，喂中曬呢個波，都冇理由啊咁嚟。你個球證點搞啊？呢個咁明顯，亂嚟
係有就有得吹嘅。翻嚟！啫，呢個波真係太明顯啦！呢個波。不過射咗波在先啦。好，繼續買！不過佢射又真係射咗出嚟嘅。真係太明顯你個波，係啦，呢個真係好曳嘅真係，呢個係人都睇到呢個波。我明意思。你企嗰條，你企嗰條嘢。你真係曳嘅真係。企前，企我本身企嗰個打橫嗰個位。呢度冇我同佢依度定下。哇！擺落。3分零鐘啦。一腳。又同一個問題啦，你個等個波落嚟你先跑，你黐埋去就一定好輸。球證好啲已經係輸咗啦，咁多隻眼望住嗰啲，太明顯啦呢個波。阿哥你後邊啊！阿哥後邊，夠晒人㗎喂！翻落嚟，慢慢，唔加，翻晒，阿新騰，中間3個，翻嚟！阿新。中間頭，攞埋嚟先，睇陣，點啊位，好，夠啦。Yes。喂，可以喂。好包啊！擺入去。好包波啊！吸落中間。OK，入中間嗰個。可以換。係人都見到呢個波。教練，如果打和嘅，你可以揾多一個人入去。係啦，OK。係啦，其他後備嘅企翻喺度啊。跌埋心水射馬。1分鐘。哇！5人足球嘅水平啊！個波好嘢，好嘢。喂，你射馬唔准出去，唔准出去。飲水，
射馬冇得裝喎，好慘。Edwin 哈哈哈，係咪第一次射馬啊？飲水佢哋攞入嚟，射過，係啊，就係射完之後贏咗，入咗4球。吹咗雞啦嚇！係啦，飲水啊！教練可以入去，係啦，你攞啲水入嚟啦，你攞先，攞晒嚟俾佢啦，佢哋唔可以離開㗎，佢哋唔可以離開球場㗎，離開球場俾牌㗎，係啦，攞晒水，係啊，俾啲間留啲間。誒吹到我又要鏟多啲片，鏟多啲。繼續攞啦嚇！係啦，後備正選嘅唔好離開球場啊！射對面，射對面，射對面，射對面。邊個要？係啦，攞晒啦！唔係，你可以攞埋支水過去嘅，一齊水啊！係啦，攞啦就馬。好，去翻中間啦，去翻中間。揸少少咋？你去翻中間啦，萬八出去。好多年冇射馬啦，上一次射馬就喺大埔沈水嗰陣射，練射馬嗰陣時。射爆你嗰陣。即係兩球12碼。喂，細媽，喺嗰邊射喎。好難講。不過佢哋個佬唔識，我哋有大優勢。佢佬唔係幾識。唔識嗰啲先恐怖。呢個就係你啊！呢個就係你嗰個。唔係啊。好，你嗰個去啦。上翻石屎，全部上翻石屎，全部上翻石屎地。成功！明白，係啦，OK 啊。照影片啊！諗住唔拉弓。哦。捉錯路。
跳咗出嚟先啊！黎嘉信俾人撲咗，不過又冇事啊！會唔會射翻同一邊啊？譚松榮第2個主射喎。哇！譚卓榮咁靚，好有信心啊！仲要等個隊友出去先可以吹雞。哇！可能踢成50分鐘啦。扭粉。到你個寶。射咗先喐嘅話，應該射兩邊就冇事咯。冇乜力啊！阿喜可能可以終結比賽啊！全村嘅希望喺晒keeper 度。
入決賽幾開心啊！感動到喊啊！